嗱，今日咧我就會教你一個好簡單、一個好 simple 一個嘅題目啦，就係點樣可以 send 相啦，或者 send 其他嘢係三星機對三星機。仲未撳 subscribe 快撳 subscribe 啦，咁我而家就開始啦。咁咧，如果你有啲相嘅 ，OK 呢度好多相噶嘛，咁我而家咧就想 send 俾另外一個三星機嘅。咁你知道咧，蘋果咧又叫做 AirDrop 啦，我哋三星機咧就會有一個叫做咧快速共享嘅。咁樣快速共享點樣做咧？其實咧，你係可以撳個 share 呢個掣啦。OK，嗱呢幅相啦，呢度有個 share 嘅掣。一撳咗呢個 share 掣之後嘅話咧，你側邊咧有個叫做快速共享。總之，如果你目前嚟講咧係有三星機嘅話咧，你啲機咧就會出晒嚟噶啦。OK。咁如果係同一個嘅三星 account 啦，因為有可能你有唔同嘅平板啊、電話啊而需要推嘅話，但係同一個三星 account 嘅話咧，咁你就唔使問 yes or no 噶啦。咁一撳佢嘅話咧，就直接入到去嗰個平板裏邊嘅。但係如果唔同三星賬戶嘅話咧，譬如話下邊嘅唔係呢度嘅話，而家下邊嘅話咧，咁咧佢就會問你 yes or no 接唔接受嗰個嘅 file 啦，或者個相片嘅。OK， 嗱咁咧呢個就相片啦。咁當你有個 file 啦 ，OK 有個文件啊，譬如話呢啲咁嘅 document 啦，咁啊呢啲 document 點樣咧？你又可以撳實佢啦，跟住就之後咧下邊就有個 share 嘅 ，OK， 咁咧就最後又有快速共享。跟住之後咧，又係揀你嗰個人啦，或者嗰個平板啦，或者你嗰個電話。撳咗入去之後嘅話咧，咁咪可以分享到去你個電話裏邊嘅，或者平板裏邊嘅。同埋第三樣嘢咧，你知唔知道快速共享可以 share 啲乜嘢咧？就係 YouTube 片啦。當你有個 YouTube 嘅片都好嘅話啦，你又可以咁樣做嘅喎。你撳一撳佢啦，唔係你撳一撳個 share 啦，你撳個 share 呢個掣啦 ，OK， 跟住就之後咧，你會見到下邊咧又係叫做快速共享嘅喎 ，Quick Share。跟住之後咧，你又係揾嗰個平板啦，揾咗個平板之後嘅話咧，咁咧嗰個對方咧又可以睇到同一條片啦，就係咁簡單嘅 ，OK。總之文件啦、相片啦，同埋網站啊、website 度嘅話咧，咁佢哋咧都可以睇到晒你要想 share 啲乜嘢啦。咁你而家好似譬如一個YouTube 咁樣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咧已經 share 咗去呢個平板裏邊啦，就咁簡單。OK， 咁啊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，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